屌你老味，屌入去條炸巷，唉！我問個客，喂，呢條巷好窄喎，入咗去又冇得掉頭噶。佢話有噶，哇口窒窒，我話有你誠實啲好喎，你真係有你先好喎，你唔好入去老點我喎，掉唔到頭就好麻煩喎，呢啲又窄又斜又唔熟嘅路，屌你啊！真係入到去，跟住前面真係有碌柱擋住。我話喂，你掹起你碌柱得唔得啊？佢又唔理我喎，硬係話掉頭，屌掉你條毛咩？幾多手提啊！哇，你真係嗨，隨時嗨嘢啊！掉頭，屌你老味，黐撚線嘅。唉，呢個咁嘅黑鬼同隻大陸雞，屌你上去！唉，知道收佢2件行李啊，收得佢1件行李，黐線，又唔識路喎，問佢邊度，噏一輪都唔知噏乜春，跟住嗰塊，跟住諗下，喂，你咪元江村？哇，係啊，咁元江村我都醒啊，喂，你轉右啊，轉左啊，都問佢，去到吳家村突然間話，呢個左轉啊，咁就係唔係元江村啦，唔係養關村嘛，係胡家村嘛。屌亂咁嚟，亂咁噏，佢係咪喺度住啊？我都懷疑啊，真係。哇！真係啲人口質素低到咧，哇！大佬你真係唔係話歧視啊，大佬你都揾個黑人都有錢啲身光頸靚啊！屌，成個8兩金咁樣，咁點掂啊，大佬？黐線啊！哇！去埋啲咁啊，住埋咁嘅 cheap 房。嘥氣啊！拍個碼頭都拍得好啲啊嘛！唉，真係當着個瘟神啊！又似你啊！唉，一透氣。唉，當時本來好眼瞓嘅，即係當場成個醒晒，成個醒。哇！真係扭成7手肽。慢慢摁出嚟啊！嚟出去跳頭，考牌咁猛啊！我真係一潭死水生意淡薄啊！前邊兩邊仲有個吉車啊，去到又再排個隊，唉，真係嘥氣啊！唉，冇心機啊！唉，喂，行啊，轉彎啊！唉，轉燈仲慢啊，真係〜唉，快啲去到站頭休息啊！